製作過程同埋食譜呢，已經擺咗 description 裏邊啦。滗起2湯匙嘅豆漿擺入去兜咯，然後將啲豆漿煲滾。再將鷹粟粉同埋熟石膏粉將佢哋攪勻，煲滾後將佢放涼2分鐘。就可以一次過撞入去頭先已經預備好嘅石膏粉漿裏邊啦。將佢揾隻冚好，唔好攪佢，俾佢靜坐20分鐘。咁而家可以煮糖水啦，將啲片糖、薑同埋啲凍水一齊擺落個烹裏邊。慢火將佢煮滾，直至嗰啲糖溶咗就得啦。盡量片成薄片，唔好用羹筆出嚟。如果用羹筆呢，嗰啲豆腐花會容易出水。滑滑嘅豆腐花原來都唔難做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